咧就過叻女，過兩日係咩日子啊？中秋節，中秋節係8月10幾啊？咁你哋而家喺度食緊乜嘢啊？月餅係咪啊？咁咧其實咧柯仔咧好多謝阿黃院長同埋佢哋嘅同事，能夠咧安排咧今日呢個機會咧，俾柯仔度咧同大家見下面。大家好嘛？好，精唔精神？哇！呢邊仲有喎，原來哇係喎，仲有山頂嘅朋友喎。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好希望咧，每逢佳節咧就倍思親㗎啦，因為我哋大家都係隔離左右，咁啊，所以我哋今日咧都特別咧係送咗啲嘅心意過嚟，咁啊希望大家咧就唔好嫌棄，好唔好啊？咁啊柯仔咧就預備咗啲蘋果，同埋預備咗啲月餅，不過啲月餅咧就冇阿姑娘嗰個咁大啦，我哋嗰個係迷你月餅嚟嘅。因為我哋驚院舍老友記咧，就即係都應下節咁樣啦，好唔好啊？咁啊，其實咧，除咗柯仔之外咧，今日都帶咗幾位嘅義工過嚟喎。咁啊，不如就俾個時間咁樣同大家見下面啦，好唔好啊？佢分別咧就係港軒樓啊，你哋樓上樓下港軒樓互助委員會嘅主席阿羅生、阿羅慧權先生、阿羅生係啦，講幾句恭賀説話啦，好唔好，羅生？各位，我非常之高興啊！不但喺每一年嘅中秋，同時咧喺每一年嘅新年啊或者其他，我都有機會同大家見面，講幾句説話。咁呢個係我非常之安慰。見到大家咁開心，係嘛，喺度食緊月餅，咁我更加開心啦！大家有冇真係去港軒樓嗰度行啊？我嘅花好靚㗎，你哋有冇去欣賞啊？嗰度杜經啲花有雙色㗎，好靚。如果有機會，大家出去睇睇嚇。喺呢度咧，恭祝大家咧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多謝羅生。好啦，跟住咧我都麻煩咧港日樓嘅互委會主席啊徐慧娟啊徐大姐同大家打聲招呼咯，咁大姐。各位朋友你好，大家都係老人家，我都係老人家㗎啦。今日睇見咁多老人家咁開心咧，連我自己都好開心埋啊，因為我自己都係老人家嚟嘅嚇。祝你咧中秋晚會快樂，家庭幸福，多謝長命百歲。大家長命千歲啊！要我哋。好啦，咁我仲有兩位同事，一位係阿小麗，我哋民事處嘅同事啊，小麗嚇。咁啊，大家都見到佢啦，係咪啊？咁另外仲有個義工阿豪仔，阿豪仔就喺度幫手，係啦。大家好。咁咧，阿豪仔咧都唔好阻大家太耐時間啦。咁其實咧就好希望大家即係有機會就多聚會，就少誤會。咁第二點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嚟緊嘅23號啊。23號夜晚咧，我哋都特別為咗廣田村老友記咧喺平台上面咧個中秋晚會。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咧，都可以上去湊下熱鬧，好唔好啊？咁我哋希望咧，大家都係人月兩團圓，咁啊，大家咧就互相關心同埋慰問。咁我亦都再一次多謝阿黃院長同埋佢哋咁多位同事嘅幫手。不如唱首歌先走，好唔好啊？得唔得啊？得唔得啊？獻下醜好唔好啊？咁咧就送一首歡樂年年俾大家，好唔好啊？得唔得？好嘛？咁咧就我係清唱嘅，清唱。咁咧就希望大家唱得唔好聽咧，個月餅唔好抌出嚟俾我，好唔好啊？好啦，嚟咯喎！1、2、3，你聽鑼鼓響日天，聲聲中走遠。你看大眾多歡唱啊，個個樂綿綿。歡呼聲，歌樂聲，響徹凌霄殿。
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咁啊，柯仔咧就交低啲物資，就麻煩院舍同事咧幫手啦，好嗎？咁咧就我知道你哋一路有活動啊，係咪啊？呢度有遊戲啊，有唱歌，有唔同嘅慶祝活動。咁我都唔好阻你太耐啦，好嗎？再一次唔該曬咁多位姑娘阿 Sir，唔該曬。好啦，拜拜咯喎！